哇！呢煲嘢煲拖鞋都好食啦。麥大師都咁講，梗係要嚟試下啦。大家好，今日過嚟沙溪試下自稱沙溪雞王嘅雞煲係點味道先。聽講呢度老闆係麥大師其中一個好睇好嘅徒弟。呢一晚點嘅菜都係同麥大師探店嗰日同款菜式。第一道上嘅菜係蒜蓉牛油雞煲，呢個配搭套用麥大師嗰句話，煲拖鞋都香啦。事實上咧都係好食嘅，不過就有啲流，同埋一班朋友如果有唔食蒜嘅咧就麻煩啲啦。第二道上嘅菜係臘鴨粥底雞煲，雞係沙蘭雞，肉質幾靚有雞味，鍋底係粥油，加咗臘鴨腸同淡菜等嘅材料。可惜上菜嘅時候雞已經放咗落去，鍋底煲嘅時間唔夠，臘鴨嘅味道未煲晒出嚟，加上臘鴨同淡菜嘅份量，梗係冇麥大師嘅煲咁多啦，所以鹹鮮味爭啲啦。跟住呢個金枕頭榴蓮雞煲，講起上嚟有啲失禮，真係第一次食呢一樣嘢。我本身雖然食榴蓮，但係始終覺得呢一樣嘢有啲似黑暗料理，所以一直都冇試過。煮開咗之後，將啲榴蓮肉扒出嚟，然之後同啲雞撈埋一齊食。其實呢道菜聞起上嚟會比食起上嚟更重榴蓮味，因為本身佢用洋葱炆雞，洋葱嘅味道好濃烈，所以食起上嚟就係洋葱炆雞嘅味道加啲甜嘅果肉，反而榴蓮味食起上嚟唔係好突出。食完3個雞煲有一個問題想問，點解3個雞煲都係一隻雞，但係明顯粥底火嗰個雞係多好多嘅喎？其他嗰2個雞煲嘅雞真係似半隻雞多啲。食咗3個雞煲都食下其他嘢啦。呢個味極爆高羅士蝦，上菜嗰時好香，蝦嘅個頭都幾大隻。我哋由美女示範下點食下，先搣咗個蝦頭，跟住應該係搣咗蝦身嘅蝦殼。哎呀，唔係呢個時間擠啊，應該係搣咗蝦身嘅蝦殼，之再擠蝦頭嘅蝦膏落去㗎。不過算啦，唔知都擠咗啦，唯有叫佢食之前涮下個蝦殼啦。呢個係香茅紅燒乳鴿，紅燒乳鴿有香茅嘅味道，呢度有少少創意。不過我唔係好中意個玻璃皮同埋佢斬開完之後再翻炸過。酸菜牛肉炒飯就濕啲，不過味道都 OK 嘅。呢度出品可以，環境都 OK， 服務我爭少少啦。成日上煲都唔記得上殼。唔係美食3.75先推薦，多謝關注，下次見。